喺香港呢個忙到甩碌嘅城市，休息有時係需要刻意安排嘅。神設立安息日，唔係為咗佢自己，而係為咗我哋。我哋需要停低工作嘅忙碌，停低功課嘅壓力，單單享受神嘅創造，享受同屋企人一齊嘅時間。我哋可以一齊去下公園，一齊玩下 board game，一齊發下呆。呢個並唔係浪費時間，而係一種屬靈嘅操練。呢個正正係宣告我哋唔係單單靠自己忙碌而生存，我哋係單單靠着神嘅恩典而生存嘅。試下呢個週末安排半日時間，冇工作、冇功課、冇補習嘅時間，全家一齊做一件開心嘅事，純粹享受喺一齊嘅時間。呢個係靈3分鐘，我哋聽日見。